月10號星期一，恒生指數夜期做咗呢一啲啦。今日個 CE 喺樓下，今日個 CE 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呢就喺呢一度。1個鐘嘅 BOS 喺呢一度，樓上有前頂1、2、3支燭，如佢行推到 sub 啦，呢一支呢破咗結構嘅，所以如果睇佢1、2、3呢，應該呢喺呢一度落去，但係佢冇落呢，繼續上去。換句說話講呢，佢好有機會呢就行推到 sub，掉翻轉頭睇啦。呢一支 inverted 嘅 fair value gap 1、2、3，最近呢3支，再唔係就睇1、2、3呢3支啦。計埋個 spread 呢835，大概呢一度。如果唔係呢一段呢，就係呢一段嘅。佢收足呢，破咗呢個 FVG 呢，或者呢佢收足破咗呢度呢，就唔會睇上。
佢 balance 咗15分鐘嘅 average 啦，5分鐘啦。其實仲有機會上返去，睇下佢收足過唔過呢個 average 嘅一半啊！洗咗個底啦，仲有2分鐘開始啦。暫時個 fair value gap 被 claim 咗，如果會 claim 埋呢一段 fair value gap 呢，佢就要繼續上㗎喇。望下1、2呢一度，佢破咗呢一段 fair value gap 嘅一半，佢可能會打走咗支線。仲有10秒啦，1、2、3，呢3支竹突破咗向下啦，應該佢喺呢度呢會再繼續落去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掉返轉。佢破咗呢個頂啦，佢呢一度有個 fair value gap，睇下佢會唔會破呢一個 fair value gap。如果佢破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呢，佢其實就要向上。3秒呢，佢呢一個呢係破咗嘅，所以呢，如果我睇前一支加後一支，呢一度呢係啱好一半，我試喺度呢撈咗住。balance咗4個鐘 average 啦，到咗今日 CE 啦，過咗呢個 average 啦，佢呢度破咗 average 啦，所以佢呢下一支燭呢有機會呢要繼續向上破埋呢個頂。呢一個啦，15秒啦，破咗呢個 average 啦。呢
呢度破 FVG 1、2、3呢3支軸，佢係要掂一掂一半先至要再向上。係啦，到一半啦，就呢啲未破啦。如果佢好快咧破埋呢一個 opening 咧，佢就要繼續向上。樓上有啲頂喺度啦，睇一個鐘呢個 BOS 呢，其實係呢一支呢，係樓上呢個頂嚟嘅。今日個 FVG 啦，佢喺個一半度徘徊啦。呢啲 wick 可以當 FVG 咁樣睇啦。如果過一半呢，佢就要繼續向上，睇最高同埋最長嗰支。睇個手足過唔過啦？呢度呢，佢出現唔到個 fair value gap，個呢啲 wick 疊住呢就好麻煩嘅。係個好機會呢，就走咗頂嗰兩注。如果唔係呢，陣間後悔啊！落返落去，都冇可能睇喎。走咗呢兩注呢，安心啲，咁就可以推盤落返去呢。今日完咯，不過應該唔會啦。樓下洗咗個底，balance咗4個鐘 FVG， 到咗今日 CE， 好多樓下嘅任務都完成咗。做咗個平頂，如果洗走嘅呢一注呢，就睇9點10，或者唔做啊。呢一度呢又有支針啦，喂！如果佢收足呢，破0.5呢，佢就有機會向下。點一點啦，上返去啦，都係睇向上 bullish 啦。
果我呢睇930之後先做嘢呢，見到呢一段入唔到嘅，但係睇呢一支呢係呢一紮嘅 breakup block， 咁所以計1、2、3呢，我就會喺呢一個位入呢，啱啱好嘅價值。好啦，到個前頂推盤。係啊，個目標呢就係呢喺1個鐘嘅呢一段 breakup block 1、2、3呢3支其實已經到咗，亦都係 new day opening gap， 禮拜4嘅 new day opening gap。咁就用15秒嘅 time frame 去推，上都上到算，樓上仲有8月嘅第一日 monthly 嘅 first presented level gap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完啦，繼續上都算啦。今日就做到呢度啦。Be safe。